時候翻。你走開，我唔食啊！第三隻有你出世啦，天中係㗎。呢啲話嚟㗎。你要加油啊！1:4呢隻咁快嘅。哇！出嚟啦！好大隻啊！哎呀！好過分啊！快啲俾媽咪咬爆佢。要做埋要做嘅嘢啦，快啲！Jackie 原來 Jackie 整㗎。係啊，頭先真係靚喎！白色啊 ！Yes yes。媽咪辛苦晒啦！好多黐咋，救命啊！俾棉花我啊！好。你快啲攞住先。得啦。因為呢隻爬咗出嚟。佢食喎，咁食啊！佢食啦！佢幫佢咬爆個膜㗎嘛。叫隔離唔好轉場喺啲咁嘅心情嘅時候。哇！佢咁樣色嘅點解？白色嘅，洗完之後就白色㗎啦，因為個膜咩嘛。你由佢食啦，由得佢咬埋個臍帶啦，如果係。哎呀，又好似麻你多個叫咩啊？叫咩啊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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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咬佢啊！佢諗住食埋個 BB。食緊水喎！喂，佢咬咗臍帶啦！毛巾。要條乾濕乾都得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個第三隻嘅拉仔拉女咧，未知嘅。未知。應該都係白色。女嚟㗎。哇！全女班啊 ，Cherry。全女班啊！係啊。都唔叫㗎喎，佢都仲係。呢邊。哇！你聽到喵喵個樣啊？好啊！佢個臉個 BB 好溫馨啊！喵喵話生完啦，黏翻啊喵喵！喂！哎呀，你好口咧！洗啦出去。好啦，要沖涼。